嗨，今日我要挑战我的 Big Day 一天 Big Day 的一天我 Big Day 的一天Hello， 现在是早餐时间，我已经化了少少妆。很多新娘呢是不吃早餐的，但是不吃早餐怎样支持全日呢？我叫了美式早餐，这个是我姐姐，她叫的是中式。呢間嘢咧，佢係冇凳，得一張，但係呢間係可以容許四個人嘅套房。其實佢有啲配套突然間又差咗。係咯，要坐呢個窗台，咁多個奶嘅。哇，個蛋好好食喎！好食啊，呢只蛋。繼續化妝先，但我想講咧，呢間套房咧，其實佢都 OK 大嘅，但係個化妝台係得咁丁屎咁多嘅啫，已經好整齊下噶啦，即係咁樣 pack 好曬。如果我嗰日係出 job 見到呢張化妝台咧，我應該會頭痕。咁細張，同埋佢啲光都係好爭啲，即係唔係好清楚咯。其實我都8899噶啦，陣間會有髮型師幫我 set 頭嘅，我淨係自己幫自己化妝啫。好多人知道我結婚咧，第一件事問我幾時擺啦，第二件事咧就問我揾邊個化妝。開門啦！開門啦！係啦！開門要做啲嘢先啊！做啲咩啊？递啲嘢過嚟啊！啲咩過嚟啊？咩過嚟啊？同你握下手啦！你好似有啲嘢要俾喎，要俾啲乜嘢？唔好意思，你係你黐線，你真係個人太得戚啦！係啊，等我哋揾阿雲都會計師啦，同佢合作。呢個 OK。美數每個月過俾我哋，我仲心諗啊，點解冇要話要加咁好嘅？哦，都未講，加錢，第一次點樣自殺啊？好為佢哋，係花式自殺，突然都自動加碼嘅，係咯，擺埋落去啦。咁樣，嗱睇住啊，今晚仲要用下條腰。我看到，在這邊是新人子，真的很得戚，有什麼說啊？有的，有面面情話的，我今天很開心，我可以娶她做老婆，我經常跟她一起，我都覺得很快樂的一件事，我很想見到她，我一見到她我就放鬆一點。交給你了。哇，我們現在轉場了，限聚令，我們兩個很乖的，不要簽過來啊，走遠一點。很搞笑，我們出來在連卡佛裡面還可以行街，我們現在買回個頭飾襯回疫情關係咧，佢限人數嘛，咁我就分咗上半場同下半場嘅。上半場就係親戚啦，咁就已經完成咗啦，走埋啦。因為太忙同埋有啲拿手唔成勢啊，所以就拍唔到 vlog。頭先都係嗰啲碎碎碎嗰啲片。咁我哋而家咧中間有兩個鐘頭到嘅時間咧，可以去影少少相。最靚嘅新娘咧就會進場啦！
職責上嘅人士會提醒你哋，根據婚姻條例底下締結嘅婚姻係莊嚴同埋有約束力嘅。我請在場各位見證，各人見證，我願意你為我合法妻子，從今以後無論順境逆境疾病健康，我都願意永遠愛護你、照顧你、此事不渝。我哋呢兩位先生留堂。我請在場各人見證，我願意你為我合法丈夫，從今以後無論環境順逆、疾病健康，我都願意永遠愛護你、支持你，至死不渝。我哋呢兩位先生，你不老婆，你係大家都知㗎啦，我都好認同㗎。而且除咗靚之外咧，同埋身材正，又比較温柔，斯斯性麗，原來屬得温柔體貼大方嘅係咁，真係羨慕死人㗎啦！先啦，一、大聲啲，二、三，俾掌聲啊！我而家有啲污糟啊，因為咩污糟？